大家好啊！我哋櫻桃一家，咁好高興同大家講咧，我哋啱啱申請咗 ILR 成功咗啦。咁當然我哋唔係淨係想分享我哋嘅結果啦，咁而係想分享ILR 要準備啲乜嘢資料啦、文件啦，同埋點樣去填寫呢個表格嘅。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會用新嘅表格㗎啦。咁新嘅表格咧，其實都真係都幾容易填寫嘅。咁但係我都希望我將我點樣填寫嘅表格嘅程序，咁一步一步咁話俾大家聽，咁分享俾大家，咁等大家更加容易去準備同埋填寫啊。咁咧我就先會分享我自己點樣填啦。咁我自己係主申請人啦。好，咁主申請人咧，首先我哋需要英文個language 嘅 ability 啦。咁咧我咧就係用大學嗰張 cert 去做認證嘅。咁做咗認證之後咧，我哋就會有應該會有兩張嘅cert 俾翻你啦。一張就係話 academic 嘅，咁即係話佢承認你嗰間大學咧就同英國嘅大學咧係合乎英國大學嘅資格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佢 English Proficiency 啦。咁呢個就話承認你嗰間大學咧係用英文嚟去教學啦。咁同埋你個英文嘅程度咧係合乎一個英文嘅 level 啦，例如 B1、B2 甚至乎 C1 咁啦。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Live in UK 啦。咁當然我哋一般人都要做 Live in UK test 啦。咁 test 完之後咧，就會有個 reference number 嘅，咁你要記低佢啦。咁跟住咧就係 travel history 啦。好啦，咁 travel history 咧，其實你又要申報翻你去過邊度啦。呢5年嚟講，咁主要咧佢包括嘅地方咧就係話係 outside Europe 啦、US 啦、Canada 啦、Australia 啦同埋 New Zealand。咁即係話呢幾個地方嗰啲你如果真係去過呢幾個地方咧，咁都唔需要嘅。咁即係其實主要你去亞洲啦，或者其他地方非洲啊，可能在呢度冇包括嘅地方啦。咁好啦，跟住咧就係criminality 啦。criminality 咧即係話你有冇犯過啲咩事啦？咁主要我估大家好有機會咧就會犯啲 driving 嘅 offence 啦，例如超速啊，又或者係違例泊車啦、黃格啦，咁呢啲我都有㗎啦。咁一陣間都可以分享下。咁跟住咧好啦，咁個日子嚟講咧，大家咧就要注意啦。咁咧，你最早嗰日可以申請咧，就係28個 Canada Day 之前就 submit。咁千祈唔好早過喎，因為你一早過嘅話咧，你就唔夠5年㗎啦。咁點樣去計算咧？咁你可以用 AI 去計算嘅。咁你要話俾 AI 聽，你邊一個 day 係你個 permission end 個 day，即係話expiry day 啦，嗰個 visa expiry day，然後咧佢就會俾咗個 day 你。咁如果再保險啲咧，我就會咧嗰個 day 再加多2日，咁就保證你係會 within 嗰28個 Canada Day 啦。咁我就係咁樣做嘅。好啦，當你準備晒所有嘢之後咧，你就可以去 access 嗰條 link 啦，settlement 嗰條 link，然後去開始去申請啦。咁咧其實你開始申請咧，你可以大概個半月至2個月之前都可以開始申請㗎啦。咁只要你咧喺你10個 week 入邊你 log in 嘅，即係話你 log in 唔會10個 week 都冇 log in 過咧，咁你嗰個申請表格咧都會一路 keep 住嘅。即係如果你10個 week 冇 log in 過咧，佢就會自動取消㗎啦。咁啲資料就會 delete 晒。咁所以你 create 咗之後咧，你得閒就 log in 下啦。咁我就每個禮拜都會 log in 翻嘅，咁保證佢一定係 valid 啦。咁條 link 我就 show 咗呢度啦，咁我可以一陣間再擺翻落去個 YouTube 嘅 comment 度啦。好啦，咁當你入咗呢條 link 咧，你就會睇到呢個畫面啦。咁而如果你入呢條 link 咧，佢直接已經係拎到 settlement 噶啦。咁你睇到咗黑色呢個字啦，settle in UK 啦。咁跟住再碌落去咧，你就會睇到apply to settle in UK 咧。咁你就呢度咧可以喺度撳 start now，咁就開始噶啦。好，咁撳咗入去之後咧，佢就會問你你究竟係plan to live 邊度咧？咁當然我哋係
嘅話係 England 啦，咁所以就揀第一個啦，咁跟住 continue 啦，咁跟住佢就會問你你究竟係咪有誒一啲歐洲嘅 visa 啦，或者 BNO 啦，或者係香港嘅特別行政區嘅特區護照啦，咁當然我哋話有啦，我哋有先可以申請嘅。好啦，咁跟住咧佢就會話喺度啦，就係 confirm your identity。咁呢度咧佢主要就話俾你聽個程序啫，其實你要 scan 你個 passport 啦，同埋 upload 你嘅相嘅。咁咧喺做呢樣嘢咧，你其實需要一個smartphone 啦。咁 smartphone 咧當然iPhone Android 都可以嘅，咁你就要 download 個 app，咁呢個 app 就係UK Immigration ID Check 啦。咁我諗之前大家申請BNO Visa 嗰時都 download 過噶啦，係同一個 app 嚟嘅。咁當然可能呢幾年你換咗另外手機，咁你就 download 翻呢個 app 啦。OK，好啦，咁佢就跟住問你個 passport 係咪有個 biometric 嘅 chip 啦？咁一般新嘅 passport 其實都會有噶啦。咁你要有呢個 chip 咧，你先可以用個 app 加埋呢個passport 去做嗰個其中一個步驟一個程序嘅。好啦，咁呢度就講翻你要用個 apps 嘅話咧，你要有 iPhone 或者係 Android 啦。咁佢都有話，如果你真係冇呢電話嘅話咧，你其實真係可以用你朋友或者你屋企人嘅電話嘅，因為佢只係用個 app 去做一啲認證，upload 一啲資料，咁佢就唔需要記啲資料或者係話 log in 落去你嗰部手機度嘅，佢用完一次就唔需要噶啦。好，咁跟住再落去咧，佢就話問你，如果你冇 account 嘅話咧，你就要 create 一個 account 啦。咁但係如果你申請個 BNO Visa 咧，其實你應該係會有一個 account 嘅。咁要有個 account 嘅話咧，你碌落去咧，中間下邊咧就見到個 sign in 嘅標誌。咁你撳呢個 sign in 嘅話咧，你就可以落 in 噶啦。咁我就係撳 sign in 啦。咁 sign in 之後咧，你就會出翻呢個畫面。咁呢個畫面咧就話你究竟之前 sign in 你用邊個 document 去做啦？咁一般我哋會用 passport 啦。咁可能有啲人會用national ID 卡啦，或者 biometric 嘅 residency 嘅卡啦。咁我就係用passport 嘅，OK。咁然後 passport 你就入翻你嘅 passport number 啦。咁如果你 BNO 嘅話，就應該係淨係數字啦。但如果你係特區護照，應該係 H 字頭嘅。好，咁呢個程序我諗大家之前BNO Visa 都做過㗎啦。咁可能太耐冇 in 過，咁你要入翻第一就入個 passport number 啦，第二就入翻你嗰個 date of birth 啦。咁入咗之後咧，佢就會再要一個security code 嘅。咁個 either 咧就 send 去你嘅 email 啦，又或者你之前申請 BNO Visa 嗰個電話號碼。咁可能呢個係香港電話號碼啦。咁你 ensure 你會收到咁，你可以收到 message 啦，SMS 啦。如果唔係，你就用翻 email 都 OK 嘅。好啦，咁 sign 之後你就會攞到個 code 啦。咁我就用翻個電話號碼嘅。咁我收到個 code 啦。咁呢個 code 就係 one time 嘅啫。咁如果你 expire 咗咧，你就再撳個再request 嗰個 code 啦。好啦，咁當你入咗去之後咧，咁你就會 show 咗呢個畫面啦。咁有你個名啦，咁呢個名我啦，櫻桃啦。好，咁跟住咧，你如果一開始嘅話咧，佢就會即刻 assign 咗一個UAN 俾你㗎啦，即係 Unique Application Number。咁佢就係一個16位嘅數字，咁就係4排咁嘅，有個 hyphen 喺中間啦。咁就係呢個 format 嘅。咁呢個號碼咧，大家最好記低佢，因為咧，如果你係之後有其他屋企人申請嘅話咧，佢可能要 refer to 你呢個號碼嘅。咁所以咧，大家記低記低佢啦，喺電腦或者一個 document 記低佢呢個 number。咁到時唔需要話次次喺度打落去啦，咁好容易打錯。Copy and paste 係最簡單同埋最可靠嘅。OK。咁我嗰陣時咧就係6月號度 create 嘅啦。咁其實可以一早 create 咗先嘅，因為你 create 咗睇下有咩情況同埋你咩資料，咁係都對你申請都會好啲啦。好，咁跟住咧，你撳入去呢度啦。嗱，你撳入 continue application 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呢個畫面啦。咁呢個畫面就
話俾你聽你需要入咩資料啦。咁好啦，我會碌落去睇啦。嗱，你需要入嘅資料咧就係呢啲啦。第一 part 就係 identity and contact 啦，咁就呢一紮啦。咁我唔高呼住啦，因為我一路講其實都一路會 input 噶啦。咁跟住就 prepare 嘅 application 咧就會入呢一紮嘅資料啦。咁跟住入晒兩紮資料嘅話咧，就要俾錢啦，payment 啦。咁俾完 payment 嘅話咧，就會你Visa Center Appointment 呢度咧，其實咧佢就係可以直接online upload 嘅。咁所以咧其實係唔需要去 book 啲 Visa Center 噶啦。咁佢呢度直接就話你可以 upload 啲 evidence 嘅。好啦，咁我逐個睇啦。咁我一開始就係your location，好簡單。your location 就係一條問題嘅，就 Are you in UK now？咁當然我哋話得 yes 啦，我哋要喺 UK 先可以申請嘅。好，咁跟住問完個問題之後咧，如果嗰個 session 佢問晒嘅話咧，佢就叫你 check the answer 㗎啦。咁你睇翻個 answer 有冇啱唔啱啦？啱嘅話你就 continue 啦。咁 continue 之後咧，呢一個 session 就完咗啦。咁佢就會 mark 咗 complete 㗎啦。咁 mark 完做完第一個咧，做第二個啦。呢個 immigration advisor detail 啦，即係話你有冇請 immigration advisor 去幫你做呢個申請啦。咁當然我哋冇啦，咁我填 no 啦。好，咁佢係得條問題，所以就叫你 check 翻個 answer 係唔 no 啦。咁你 check 翻啱，咁就 continue，咁又 complete 咗啦。好，咁第三個咧就係 contact 嘅 preference。好，contact preference 咧，咁佢即係話你點樣 contact 你啦。咁第一咧，佢就會問你個 email address。咁佢會 show 翻你之前申請 BNO 嗰個 address，問你係咪用翻嗰個 email。咁如果你係嘅話，就 mark 翻佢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可以入過另外一個 email 嘅。OK。咁跟住再問你電話號碼啦。咁問你係咪用翻你之前嗰個啦？咁因為之前嗰個我係用香港號碼嘅，咁所以我會入翻一個英國嘅號碼啦，所以我就會揀呢個啦，choose a different phone number 啦。OK。咁之後咧就入翻個號碼啦。咁所以如果英國嘅就係加44跟住你嘅號碼啦。好啦。跟住咧，佢就會問你 Is the your address in UK？咁你見呢度咧，佢冇嘢 show 出嚟嘅。咁因為我哋應該申請即係我自己啦，申請BNO Visa 時咧係冇英國地址噶嘛。咁所以咧呢度冇顯示。咁所以佢話 We may use this address，其實佢冇 show 到任何嘢。咁所以我就答 no 啦。因為答 no 咧，佢就叫你入翻個你而家住嘅地址嘅。OK。咁你跟住如果你答 no 嘅話咧，佢就叫你入翻你嘅地址啦。咁入翻個 address 啦，跟住 town 啦。咁province 呢個可以入可以唔入啦。跟住 postal code 要啦。咁入翻 country 就揀翻UK 啦。咁然後 continue 啦。好啦，咁你入晒之後咧，佢就會叫你 confirm 翻資料啦，你嘅 email 啦，咁你嘅電話號碼係咪轉咗啦？跟住然後呢個 address，因為我頭先係佢冇 show 到俾我，先答 no 啦。咁然後呢度咧，你就應該會入翻你而家住嘅地址噶啦，咁就會顯示喺呢度嘅。咁跟住 country UK 啦。咁如果係全部啱嘅話咧，你 continue 啦。咁咧就 complete 咗啦。好啦，咁跟住 personal detail 啦。personal detail 咧，咁就係你自己啦。咁首先係你嘅性別啦，性別係咩？我係 male 啦，咁所以入 male 啦。咁跟住然後 country of birth，咁你喺邊度出世啦？咁你入翻你出世嘅地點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drop down box 嚟嘅。咁如果你打 HO，咁佢已經可以出到呢個噶啦。咁或者 HON 啦，咁出到呢個，咁你自己揀翻香港或者你出世嘅地方啦。好啦，咁跟住問你 home address，咁呢度其實會 show 翻你頭先入個 address 嘅。咁係啦。咁如果係嘅話咧，佢會問你究竟你喺呢個 address 度住咗幾耐啦？或仲問緊你係咪都會住喺呢個 address 啦？咁我就會答 yes，同埋我話俾你聽，我幾時開始已經住緊喺呢度噶啦。好啦，咁跟住佢會問你呢個屋企究竟係你係 own 佢啊，你買咗嘅啦，你係 rent 嘅啦，你係租咧，定係有其他情況？咁其他情況可能都有嘅，係如果小朋友填嗰時可能會填其他。咁如果我再講小朋友嗰時，我會再分享喺呢度啦。好啦，咁跟住答晒之後，佢就叫你 confirm 啦。係啦，咁你 confirm 如果冇問題又 continue 啦。
好啦，咁就入完 personal detail 啦。咁跟住到 immigration status 啦。immigration status 咧，首先咧佢就會問你係咪呢幾樣嘅情況啦。咁我係主申請人啊嘛，所以我會揀第一個啦。BNO holder 啦。咁如果你係dependent 咧，就會揀第二個啦，或者小朋友都係揀第二個嚟。咁第三個 other permission，咁我唔知係包括啲咩啦。好，咁跟住咧佢就會問你知唔知道你自己個 visa 個 last period of permission，即係話個 expiry date。咁你當然你應該係要知道你個 expiry date 啦，所以要答 yes 啦。咁答完 yes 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個 expiry date 究竟幾時？咁我嚟講咧，我就係8月嘅某一日啦。咁就係8月嘅一日，跟住然後今年啦。好，跟住佢就會問你你有冇其他嘅 ILR 申請而未有decision 嘅？即係話佢其實唔想你申請緊一個之後又再撩一個嚟申請，或者有其他你有其他嘅情況都係申請緊 ILR 啦，你有其他嘅資格啦可能。咁佢就 suppose 佢問你你係咪有其他申請？咁當然我哋嚟講就冇啦，我哋就淨係呢個申請，咁所以 no 啦。好啦，咁你答完晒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再 confirm 啲 answer 啦。咁如果有唔係唔啱嘅，你就 change 啦；如果冇，你就 continue 啦。好啦，咁答完之後咧，就 immigration status 就 complete 咗啦。好啦，跟住嚟到 confirm your identity 咧，其實佢就會將你 roll 到佢個 app 度，跟住你喺個 app 度咧係做啲scan 個 passport 啦，認證嘅。咁我哋睇下啦。當你撳落去 confirm your identity 度咧，你最好你就準備翻你嘅 passport 啦，同埋你要影相嘅。咁如果你幫自己做就冇問題啦，你就用個手機 passport 同你自己影相啦。但係如果譬如你同 dependent 或者用小朋友做嘅話咧，你 make sure 小朋友喺你隔離啦。好啦，咁跟住佢就會 show 咗呢一頁噶啦，咁就係 confirm your identity 啦。其實佢話翻俾你聽佢需要咩啦。咁首先你就要呢個 apps 啦，UK Immigration ID Check，咁即係之前你申請 BNO Visa 嗰個啦，即係紫色 logo 嗰個。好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再問多你一次，你個 passport 係咪有個 biometric 嘅 chip 啦？咁當然你要有先做到嘅。咁之後咧佢問你係咪有個 smartphone 啦？咁當然係iPhone 啊、Android 都可以噶啦。咁如果你 access 到咧，咁就答 yes 啦，即係話你可唔可以用到呢個 phone 咧？咁 either 你自己或者朋友都冇問題嘅。好啦，咁跟住如果你冇呢個 apps 咧，你就 download 翻啦，Apple Shop 啦，或者 Apple Store 啦，或者係Google 度你 download 翻個 apps 啦。咁跟住 install 佢啦。咁 install 咗之後咧，佢就有兩個方法 connect 嘅，有一個就叫你入翻個 code，咁應該就喺個 apps 度提供嘅，咁我就冇揀呢個方法。咁當然簡單啲就係佢呢度 show 咗個 QR code 嘅，只要你用嗰個 apps，開咗個 apps 之後，你撳個 start 掣，咁個 start 咧佢就會出到你係究竟係入 code 咧，定係用 QR code 嘅。咁你揀翻用 QR code，然後 scan 佢呢度 given 俾呢個 QR code 咧，你就可以開始噶啦。咁當然呢個 QR code 係個個人都唔同嘅。好啦，咁當入到嘅 Apps 度咧，首先咧佢就叫你準備個 passport，然後就要影相啦。咁佢主要就係影第一頁你有你個相啊資料嗰一頁啦，因為佢要攞翻你 passport 嘅資料。咁做完之後咧，佢就要叫你咧呢個 phone 呢個電話咧喺嗰個 passport 上高咧就咁 scan 嘅，即係咁碌過去，咁就 access 嗰個 chip 嘅。咁呢個佢就問你有冇嗰個 chip 嘅原因啦。咁如果 access 到個 chip 咧，佢就話 access 跟住成功。咁其實佢就喺個 chip 度咧攞咗你 passport 嘅資料，咁然後佢就會 display 一紮資料，究竟係咪呢紮係你嘅資料啦？咁做完之後咧，佢就話要影相嘅，咁你就咧呢個電話啦，同自己影翻個大頭相啦。咁最好咧，你個背景咧一定係乜嘢都冇，同埋最好白色啦。咁因為如果影到其他嘢嘅話咧，佢會話你張相未必合資格嘅。好啦，咁你做齊呢幾樣嘢之後咧，你 confirm 咧，佢就話俾你聽，你做完晒啦。咁咧就翻去個 website，或者你喺個手機都得嘅，
咁啊，當然我會去翻個 website 度做啦，即係我會去用電腦做啦。website 度，OK。好啦，咁然後咧，你再 log in 翻咧，你就會入翻呢個版面啦，即係頭先你用 passport 啦，跟住然後入day of birth 啦，跟住然後再用電郵或者用電話號碼去攞個 second code，然後去 log in 啦，跟住成功晒之後咧，你就會入翻呢個版面啦。咁然後你撳翻 continue application，咁咧佢就會 show 咗呢一版面㗎，就 identity information submitted，即係話你頭先用嗰個手機嘅 apps 咧，就會 submit 咗呢啲資料㗎啦。咁如果 OK 嘅話咧，你都要撳翻 continue 咧就得㗎啦。好啦，如果撳翻 continue 嘅話咧，你就會發覺佢呢個 confirm your identity 咧就 complete 咗㗎啦。好啦，咁如果呢個完咗之後咧，咁個 apps 就唔需要再用㗎啦。咁同埋咧，跟住落嚟咧，你都係全部自己填㗎啦，就唔需要小朋友或者即係如果你幫小朋友或者係 dependent 填咧，你就唔需要佢哋㗎啦。好啦，跟住再填咧就 other names and nationality 啦。好，other names and nationality 咧，第一個就問你有冇其他嘅名啦，可能你改個名或者你喺呢5年期間有另一個名咯。咁通常我冇啦，我用翻我本身個名啦。咁所以我答 no 啦。跟住咧，佢呢度咧就問你有冇 valid 嘅 national identity card。咁咧，佢問你有冇 ID。咁之前咧我都研究過呢度嘅，究竟我有香港嘅 ID，究竟使唔使填咧？咁其實應該係唔使嘅，因為我估佢呢個咧，雖然佢話係 non-UK government 嘅 ID card 啦，咁但係佢主要係講緊可能係講緊啲Europe 啊或者其他國家嘅 ID 啦，因為我唔識嚇。咁如果係你認係香港身份證嘅話咧，一陣間會有得填嘅，所以呢度咧我會答 no 咯。答完 no 之後咧，佢就問你有冇其他嘅 nationality，你當然答有啦，因為你有香港嘅身份，或者你當然你可能有其他嘅國籍啦，例如有啲朋友有加拿大嘅國籍啊，又或者有其他國家嘅國籍啦，咁可能你需要填翻落去啦。咁如果我哋情況不嬲一般嚟講都要填翻香港啦，咁所以話答 yes 啦，點都答 yes 嘅。好啦，咁答 yes 然後就入翻 detail 啦，咁入翻 detail 咧就係我就係香港啦，咁啊所以入翻香港，咁呢個係一個 drop down box，所以你可以揀嘅。揀完之後咧，佢問你幾時開始有呢個 nationality。咁如果你喺香港出世，你當然要填翻，其實你出世嘅月份同年份咧就應該啱㗎啦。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佢係後嚟先嚟香港嘅，唔係香港出世嘅，咁佢咪睇下佢嚟香港或者佢幾時喺香港。我諗有身份證嗰個情況啩，咁幾時係香港嘅 nationality，咁喺呢度填翻佢嘅月份同年份咯。好啦，咁跟住咧填完嗰個你嗰個香有邊個 nationality 之後咧，跟住佢就問你有冇嗰個國家嘅 passport 啦。咁我哋如果香港嘅話，我哋填翻香港嘅特區護照啦。咁如果特區護照就多數係 H 字頭嘅號碼，咁 H 字頭啦。咁跟住然後 issue 嘅 authority 填翻香港啦。咁呢度就自己打落去嘅啫。咁所以你打香港，我打香港咧就咁。咁由 issue day 啦，咁所以你要睇翻你 passport 個 issue day，咁你填翻落去啦。咁 passport 通常都有 expiry day 噶啦，咁所以你就再打埋個 expiry day 落去。好，咁填完咧就 continue 啦。咁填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因為如果你用香港，你係填香港嘅話咧，佢就會問你有冇香港嘅 identity card 啦，即係香港 ID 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先填翻香港 ID 嘅。咁我哋當然填有啦，如果有嘅話，咁呢度就填你個 number 啦。個香港身份證號碼啦，跟住個 issue authority，咁我都係就咁填香港，呢個就自己打落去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填埋個 issue day 啦。咁你你睇翻你嘅身份證，咁佢中間嗰度咧有個 issue day 嘅。咁如果你換個身份證，智能身份證咧，佢 issue day 可能係呢幾年啦，或者係19至21啦，我諗係啲時間啦。咁你睇翻 issue day 寫翻落去，咁所以呢度要填嘅。咁跟住 issue day 下邊有個 expiry day 咧，咁香港身份證應該就冇 expiry day，咁你可以留空佢就得㗎。好，咁跟住填完之後咧，佢會再問你有冇其他嘅 nationality。如果你有其他嘅 nationality 咧，你就填翻落去啦。如果冇咧，你就填 no 啦。
咁你填完之後咧，佢就會又叫你 check 翻個 answer 究竟啱唔啱啦。咁你自己 check 翻個 answer，然後 yes no 咁睇翻啦。如果有咩改動，你就撳翻個 change 咧，就可以改翻噶。好啦，咁都係啦。你嘅頭先填過嘅嘢啦，你嘅passport 啦，同埋你嘅香港身份證號碼資料啦，咁你對翻究竟有冇填錯啦？好，如果填完之後咧，咁咧呢度就 complete 咗噶啦。咁跟住你見下一項咧，叫 linking code for family member，咁咧佢就未 start 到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linking code 咧，其實佢好 depends on 你申請嘅情況嘅，咁所以咧佢會跳咗落下一步先嘅。咁你見到下一步咧就係 family and relationships，咁我哋就會跳咗落呢度開始嘅。咁如果你 click 入去咧，第一咧佢就會問你個 relationship 嘅 status 啦，你係咪single 定係結咗婚啦？咁我哋結咗婚啦，我係結咗婚啦，咁所以我就揀中間呢個啦。I am married or in a civil partnership 啦，因為我諗佢係因為你會有家人啊，咁所以先會有其他嘅option 俾你揀嘅。好啦，跟住咧佢就會問你喺呢幾年期間，你個 partner 有冇轉過啦？咁當然我係冇啦，我填 no 啦。好啦，咁就好簡單呢兩個 question，咁然後你 confirm 翻就 continue 啦。咁呢度咧就完成咗啦。咁你見 complete，咁嗱佢 complete 咗之後咧，佢會 depends on 呢個 answer 咧，咁佢先會彈翻上去個 linking code for family member 嘅。咁所以而家我哋就可以填翻呢個 linking code for family member 啦。咁入隊之後咧，其實第一句咧就會問你有冇其他嘅 family member 都係申請stay in UK 啦。咁我答 yes 啦，因為我哋一家人申請㗎嘛。好，跟住咧呢個咧其實主要就問你have any other family members started their application，即係話有冇其他人已經申請咗，開始申請咗。咁因為我係主申請人，咁當然我係第一個填啦。咁我第一個填，咁我之前梗係冇人啦，所以我會答 no 嘅。咁如果你答 no 嘅話咧，佢就應該會俾一個曲你，一個叫做 linking code啦。咁當你其他 dependent 去或者你其他屋企人填嘅話咧，你就靠呢個 linking code link 埋一齊。咁我估佢係做批核啊，或者做啲checking 嘅時候，佢會 link up 埋你其他嘅 application 一齊做。咁所以呢個佢就會問你究竟有冇其他人申請。咁如果你係主申請人或者係第一個人申請嘅情況下咧，你就填 no 啦，即係我嘅情況就填 no 啦。好啦，跟住就會問你how many other family member？ 好啦，佢會問你有冇其他嘅屋企人會申請啦，幾多個啦 ，how many 啦。咁咧就呢度咧就唔包括你自己嘅。咁所以如果我嘅情況一家四口咧，我就填3個啦。咁佢會 match 到除咗你之後，佢會拎 up 到3個人去申請啦。好啦，咁你填完之後咧，佢就會 generate 到一個 code 俾你㗎。呢個 your family link code is 係一個12位嘅有數字有英文字嘅 code 啦。咁你呢個 code 咧就係你第二個 code 要 save 低佢嘅，因為到時你 dependent 要入或者 dependent 或者其他家庭成員申請嗰時咧，你要入翻呢個 code 嘅，所以呢個 code 你要 save 低佢，係啦，最好 copy and paste 啦，當然。好啦，跟住之後咧，係啦，咁佢 check 翻 answer 啦，佢就睇下頭先你答嘅嘢啱唔啱啦。好啦，咁答完之後咧，咁佢就 complete 咗啦呢度。咁所以如果你係主申請人嘅話咧，你答完呢個 linking code for family member 嘅話咧，你應該會攞到一個linking code 嘅。好，咁填埋呢個之後咧，第一 part 我哋填晒㗎啦。咁之後我哋又會跳翻落第二 part 啦。咁第二 part 咧，我哋第一個 item 填咗啦，咁跟住就會填 travel history 啦。咁 travel history 咧，咁第一個填咧，佢就會問你第一次嚟 UK 嗰時係幾時？咁當然呢個唔係話你之前嚟旅遊嘅情況啦，係就係話你根據呢個 visa 你第一日嚟到 UK 嘅日子。咁我哋嚟講就係21年嘅7月啦，某一日啦。咁所以就填翻呢度啦。好，咁跟住咧第二個問題佢就會問你喺之前嗰5年
有冇任何12個月內你離開過UK 多過150日嘅？咁我記得佢個limit 係180日，但係佢呢度問你150日，可能佢多過150日咧，佢就要你申報一啲嘢，或者你要俾一啲資料，但係我唔肯定啦呢度，因為我哋一般人情況都唔會，除非你出差或者你可能有啲特別情況成要翻香港啦，咁所以我諗多數人嚟講都係唔會多過150日嘅。咁因為呢個係 requirement 嚟嘅，咁如果冇嘅話，你填 no 啦，如果填 no 就冇乜特別嘅嘢嘅。好啦，咁跟住佢就問since your last application have you did，咁佢就話呢5年嚟講，你有冇去過其他國家啦？咁當然頭先都講過啦，呢國家咧就唔包括 UK 本身啦，呢個瑞士啦，其他歐洲國家啦，USA 啦，Canada 啦，Australia 啦，New Zealand 啦，咁而呢啲就唔使填嘅。咁當然你亦都填唔到嘅，係啦，你入去填你就知啦，你係冇呢啲 option 俾你揀。但係其他地方，譬如你中途翻過香港啊，去過其他亞洲地方啊，甚至非洲嘅地方啊，即係歐呢啲 country 咧，你係需要申報，你要填你去過邊度嘅。好啦，咁下一個就會問你逐個講啦，你去過邊個地方，你就要填啦。咁所以你填呢個之前咧，你最好你 check 翻晒你個 travel 個 record，究竟你去過邊度，list 好晒出嚟，邊日去啦，邊日翻啦，去過邊一度啦，幾時啦，咁最好順序啦，順序翻嘅情況咧係呢5年期間啦。咁當然頭先話嗰啲國家唔需要填嘅國家，你就 exclude 咗佢啦。咁例如我情況，我翻過香港嘅，咁我呢度填香港啦，第一個就填香港啦，跟住好啦，咁呢度填嘅話咧，佢話你邊日去 arrive this country，咁話你邊日到達嗰個 country，咁譬如話我哋情況，如果譬如話我哋31號係3月31號當2020年出發啦，咁你去到香港咧就應該係4月1號噶啦，咁所以如果係呢個情況嘅話咧，第一個咧你就應該要填4月1號，即係話你到達嗰個國家嘅日子，所以你就唔好計你上機嘅日子啦，就要計你到達嗰個國家嘅日子。咁同樣嘅情況咧，when did you depart this country？即係話如果你翻嚟嗰日咧，我當你係飛翻香港，然後直接翻嚟英國啦，就計你翻嚟嗰日。咁你翻嚟嗰日咧，你就要計你depart 嗰日，即係話譬如話你用翻呢個日子啦，你搭3月31號2020年嗰日嘅機嘅，咁你就填呢日3月31號。咁因為你翻到嚟英國可能已經係4月1號，但係你唔係填4月1號，你係填3月31號，係你離開嗰日。咁所以咧，上高個咧就係填你到達嗰日，而下低個就填你離開嗰日，係啦。咁所以即係留意下啦，可能相差咗1日嘅。咁當然大家填翻正確嘅會好啲啦。咁之後咧就好啦，你嘅 reason 咁多數 tourism 啦，因為你會包括埋探親啊或者探你嘅朋友啦。咁其他情況就我諗根據你情況填翻啦。好啦，填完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個 trip 係呢個啦，trip 1啦。咁跟住然後你 confirm 翻啲日期啊，confirm 翻地點啦。咁如果有另外一個嘅話咧，你就要撳啦 add another 咧，咁就你可以填第二個噶啦。咁當然你填完，跟住然後你一路填晒你呢5年嚟你去過嘅地方啦。咁填晒之後咧，你就會出到一個full list 噶啦。咁你就 confirm 翻佢啦。譬如話我情況我去過香港啦，跟住我去過台灣啦，咁所以呢啲都要填嘅，因為都係亞洲國家，係唔喺個 list 度嘅。咁你填晒你 confirm 晒咧，然後咧你就核對多幾次啦，跟住然後尤其是啲日期啊，或者冇 miss 到某啲國家啊，咁你填翻晒落去啦。咁填之後咧，你 confirm 翻咧，咁咧你個 travel history 就 complete 噶啦。咁之後咧就係 detail of your time in the UK 啦。咁我睇下呢個填咩啦。咁第一個咧，佢就問你有冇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 嘅。咁呢個係主要如果你係超過18歲啦，成人咧，佢都會問你呢樣嘢噶啦。咁我係有噶啦，咁我填 yes 啦。
咁跟住就佢會問你填翻個 number 落去啦。咁你填翻你個NI number 啦。咁跟住佢會問你有冇 driving license 啦。咁你就填，如果有嘅話，你就填翻你個 driving license 落去啦。好啦，咁跟住就會問你有冇用過 public funds 嘅。咁應該我哋嚟講咧，係我哋唔 suppose 去有任何 public fund 嘅。咁我估大家都應該冇噶啦。咁我哋填翻 no 啦。好啦，咁其實都係好簡單。佢問你有冇咧 NI 啦，有冇 driving license 啦，同埋有冇用過 public fund 嘅啫。咁你填翻晒資料落去咧，跟住 confirm 就完成噶啦。好，跟住完成之後咧，你就到 Live in UK Test 呢個 session 啦。呢個 session 就係好簡單嘅啫。咁第一咧，佢就會問你有冇 exemption for 呢個 test 啦。咁 exemption 應該係你65歲以上咧，就應該唔需要做嘅。咁如果你65歲以上嘅話咧，你就 yes，咁就 exempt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一般我哋好多人都係冇 exemption 嘅話咧，你填 no 啦。咁填 no 之後咧，佢就會問你 pass 咗未？咁你當然嚟到呢個程序，你應該 pass 咗㗎啦。我估計都應該係咁啦。咁你就填 yes 啦。咁 pass 咗之後咧，你其實應該喺你個 email 度咧，係應該有個 number，好似一串咁嘅嘢嘅咋。3個字母開頭啦，跟住有一串 number，有啲 stroke 喺度啦。咁你成個 copy and paste 擺落呢度，係啦。咁佢就認翻你呢個 number，因為呢個 number 係 match 你先頭考試你個名嘅。咁所以你就咁俾個 number 佢就得㗎啦。如果你 pass 咗，好。咁跟住然後佢問翻你叫你 confirm 翻呢啲資料啦。咁 confirm 咗之後咧，就 complete 咗噶啦。好，咁跟住嚟到下個 session 咧，就係 criminality 啦。criminality 咧，好啦，咁首先咧，佢就會問你有冇 immigration 嘅 history。咁呢個咧就通常係講緊你申請啲 visa 有冇拒絕過啊，又或者係有冇 stay 啊拒絕過啊，又或者係俾人即係驅逐過啊嗰類啦。我估啊，咁我諗大家都冇噶啦，咁就填 no 啦。即係我嘅情況冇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就會問你有冇 pitch UK 嘅 immigration law 啦。咁可能就係話你即係唔合法咁入境啦，又或者你喺個 visa expire 咗，你仲留喺度啦，或者你逾期居留啦，又或者你有其他情況啦。咁當然我嘅情況冇啦，所以就填 no 啦。好，咁跟住嚟到呢度咧，咁就係有冇其他嘅 conviction 或者 other penalties。咁呢個咧，主要咧，我諗針對就係第二項啦，driving offence。咁如果你揸車揸得多嘅，咁好多時都有機會有啦。咁我嘅情況有啦。咁其他嗰啲，譬如 criminal 啊，court 啊，或者係 judgment 啊，immigration law 嗰啲，咁當然就冇啦。咁主要就係針對driving offence 啦。咁我填 yes 啦。咁當你揀咗 yes 之後咧，佢就會再問你 detail，究竟你 break 咗邊一個law 啊？咁我就係如果就係 driving 就會揀第二項啦，penalty for driving offence 啦，就呢樣嘢啦。咁其他嘅應該都唔係嘅，其他都應該係比較嚴重啲嘅。咁呢個係 driving，咁啊揀第二個啦。好啦，咁你揀咗之後咧，你就要入翻你 driving，究竟你犯咗乜嘢嘅 driving offence 啦。咁咧通常都係幾種嘅。咁我幾種都有噶啦，我都可以分享下嘅。咁第一種就係個 parking 啦。咁 parking 嘅話咧，咁我就因為佢其實都冇乜嘢選項揀嘅。第一個就係 disqualification for speeding 啦，no insurance 啦，other。咁我嘅情況 parking，所以我揀 other，跟住入咗 parking 啦。咁跟住又寫翻個 parking in restricted area street 啦。咁呢個其實就喺嗰個PCN 嗰個 notice 度咧係有得抄嘅，即係究竟你犯咗咩事嘅。咁你抄翻落去得噶啦。咁你抄翻落去話即係 parking 違例泊車啦。咁最緊要你要講埋 penalty charge pay，即係我覺得啦，因為你要話埋俾人哋聽，你點樣處理咗呢個違例泊車，咁你話翻俾人聽，你係 penalty pay 咗嘅，咁就冇問題噶啦。其實佢唔使你證明嘅，不過你話翻俾人聽，你點處理啦？咁然後下邊咧，其實你入翻個你幾時犯嗰個 date 嘅，咁呢個 date month 同埋 year 啦，你要入翻落去嘅。好，咁
第二樣咧，我都係traffic 都係 driving offence 啦。咁呢個係 speeding 嚟嘅，即係我超速啦。咁但係咧千祈唔好揀咗第一個 disqualification for speeding 呢個咧，我都研究過，咁呢個係咪超速嘅？咁我從個字面啊，同埋我都問下 AI 去研究下啦。咁 disqualification for speeding 係應該講緊你超速係好多次，令到你係冇咗個牌嘅。我估係應該係呢個意思嘅。咁所以如果你就咁超速一次兩次，甚至乎你總之你唔加滿分嘅話咧，我估都唔應該揀呢個嘅。咁所以我嚟講，我都係揀 others，跟住寫翻 speeding 就算噶啦。咁我應該係 work 嘅，因為我批咗咁，所以應該係 work 嘅嚇。咁所以你揀翻 speeding 啦，揀 other 跟住入 speeding。咁然後我都係抄翻嗰個speeding 咧，我係喺個30 mile 嘅路度超速啦。咁所以我寫翻 XCR 30 mile per hour speed limit 啦。跟住然後咧記得寫翻究竟點樣處理。咁因為我係超好少嘅啫，所以咧當時咧係唔需要罰款或者加分嘅，即係話做翻個 我可以揀一個 education course，咁我就寫翻當時處理情況就係話education course has been complete for this，咁即係我上咗個 education course，咁就處理咗呢件事啦。咁當然你寫翻個 date 啦，就係幾時犯嘅呢件事。好，跟住第三咧就係幾種情況我都試過嘅。第三就係 junction box，即係話我停咗喺旺角啊。喺旺角度停低咗，咁咧我都係揀翻 others，跟住然後入翻 box junction 啦。咁然後呢個又係喺翻個 penalty 嗰個 notice 度抄翻出嚟啦。Enter and stopping in a box junction when prohibited 啦。咁即係話你喺旺角停咗啦。咁然後又係寫翻我點樣處理啦。Penalty charge paid。咁最緊要你話俾佢聽，我已經俾咗罰款啦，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寫翻個 day 啦，跟住好完咗之後咧。就佢會 show 翻出嚟，你究竟你犯咗嘅事啦，個 detail 係點啦，日期啦，喺邊一度啦，咁多數係啦喺 UK 啦，咁就寫翻 UK 啦，係啦，咁會 list 翻晒出嚟，咁你就 check 翻啦，如果唔啱嘅話你就 change 翻佢，如果啱嘅話你撳翻 continue 就 OK 啦。係啦，咁 continue 你入晒嗰個driving offence 之後咧，佢就會繼續仲有其他嘅問題嘅。咁其他問題都應該比較嚴重啲嘅 crimes 啦。咁你 check 翻啦。咁第一個 war crimes 啦，咁當然冇啦。咁 take low 啦，同埋話 confirm 我 read 咗呢啲 information。每一個咧你都係填之後，佢要有個 box 你 take 翻，你話翻俾你聽，你 read 咗嘅 information。第一個 war crimes 啦，第二個就係 terrorist 啦，有啲恐怖襲擊嘅嘢啦，恐怖分子嘅嘢啦，咁當然係 low 啦。咁第三個咧就係啲 extremist，我諗係啲極端分子啊、極端組織嘅嘢啦，咁當然全部都係 low 啦，兩個都係 low 啦。咁第四個咧係 person of good character，咁你留意佢呢樣嘢，其實佢問嘅問題咧，全部問你有冇違反呢樣嘢嘅，咁所以咧全部都應該係答 low 嘅。譬如第一個咧，佢就話你即係話 employment 啊或者 unemployed 嘅嘢dangerous to your interest 嘅，即係話你其實有冇違反到某啲嘢嘅，即係你 employment 嘅嘢有冇啲 dangerous 嘅嘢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話你有冇任何嘅 activity 令到你唔係 consider 係一個 good character 嘅，所以佢係唔係嘅，咁所以你哋都係要答 low 嘅。咁第三個佢問你有冇啲 information 你要話俾UK 聽，究竟有冇嘢要 aware of？咁當然都係冇啦，即係冇乜特別情況都係 low，所以呢三個咧都係答 low 嘅，係啦。咁當你自己再 read 啲字眼咧，咁但係應該係答 low 嘅。Okay。好，完咗之後咧，咁佢就會問你個 employment history 啦。咁佢問你 employment history 咧，主要就問你針對有冇做過呢幾種嘅職業嘅啫，例如啲army 啦、government 啦，咁一啲intelligence service 呢個都唔肯定係乜嘢。咁security 嘅嘢啦，當然係國家安全嗰類嘢啦，跟住然後啲法庭上嘅嘢啦，
media organisation 我呢個我都唔知係關於咩㗎，咁個情況就冇啦，所以就答 no 啦。好啦，咁跟住咧答完晒又叫你 check 啦，check 完之後咧，咁你 confirm 翻咧，咁呢個就完啦。criminality 好啦，填完 criminality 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嚟到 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啦。咁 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咧，佢就第一咧，佢就會問你喺之前嘅申請，任何申請有冇 show 過或者有冇出示過呢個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嘅證明啦。即係可能你之前申請過任何 visa 啦，或者你申請過其他嘢，可能讀書嗰時候啦，你申請。如果你申請過嘅咧，你就填 yes 啦。但係如果你係今次第一次申請咧，我哋應該就 no 嘅，係啦，即係你冇申請過嘅。咁你答 no 之後咧，佢就話叫你要證明。咁你證明你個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有三種嘅情況啦。第一種就係話你喺 UK 嘅學校讀書，咁你有English language 或者 English literature 嘅 qualification 咧，其實你就可以噶啦。咁可能你係喺你中學啊喺度讀書嘅嗰時，咁你咪有呢個證明啦。咁又或者第二個你一個 degree，咁呢個 degree 咧係用英文教學嘅，咁當然唔係你一般就咁攞個 degree cert 啦，你係要呢個 degree 同埋一啲資料係去英國認可嘅認證公司去做認證，你認證咗之後咧，你先可以 claim 呢樣嘢嘅。咁你認咗之後，例如認證公司就係頭先嗰個 ECCTIS 嗰個ATIS 啦。咁嗰個就係其中一間啦，咁我都係用嗰間嚟做認證嘅。咁又或者如果你唔做認證啦，咁有好多朋友可能佢係考 B1 嘅，咁考完 B1 即係話你揀第三個 option 啦。如果你考完 B1 咧，你就係揀第三個 option 啦。OK，咁跟住好啦，咁跟住然後你就要答你嘅情況啦。咁我嘅情況我就做咗認證嘅，所以我就揀中間呢個啦。A degree equivalent to UK 嘅 Bachelor degree or Research degree 啦。咁搞咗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個 degree 邊度攞啦，咁我答翻你香港啦，我喺香港攞嘅。跟住咧，佢就會問你有冇 evidence 去證明？咁如果你用認證嘅話咧，你要有三個 evidence 啦。咁頭先其實講過，呢度再講多次啦。第一個你就要有嗰個 degree cert 或者係 transcript 啦，official 嘅 transcript。咁呢個我 degree cert 你要係愛嚟做個認證嗰個 degree cert，因為可能有好多人有好多個 degree 嘅，咁記得嗰個 degree cert 係要 match 翻你做認證嗰個 degree。OK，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academic 嘅 qualification。咁當然做完認證之後咧，你其實會有兩張 cert 嘅，一張 cert 咧就係academic，即係話佢承認你間大學係合乎 UK 大學嘅標準。第二個咧就係 English language proficiency 啦，咁即係話第二個認證咧就係認你間大學係用英文教學，同埋係符合英文個 language English language ability 某一個 level，例如 B2 甚至乎 C1。係啦，咁所以你應該有你做認證都有可能佢一張 cert 但有兩張紙嘅，OK。好啦，咁呢度就暫時唔使出示嘅，你只係話答咗有就得噶啦。如果你真係有嘅話，好，咁你 confirm 翻你嘅資料啦，咁你 confirm 完 continue 之後咧，咁你就 complete 咗噶啦。咁嚟到呢度咧，你基本上就已經填晒你需要嘅資料噶啦，或者我需要嘅資料啦。咁跟住下一個咧就係 account security question。咁呢個咧，其實佢就係我諗佢俾三組嘅問題你，咁你每組揀一個問題，俾翻自己嘅 suggest 嘅答案。咁我諗佢呢個主要係嚟做，如果你有申請程序，你要問翻，你要打電話去問嘅話，或者係你上網要問嘅話，可能佢要 check 翻，我嚟做 checking 嘅啫，即係話究竟你係唔係呢個人，所以佢會問翻呢三組問題嘅其中一條啦。咁你要俾翻你之前俾個答案佢啦，咁我諗你 match 到嘅，咁佢就認翻你就係個申請人啦。咁所以呢度我唔特別講啦，呢度我諗呢大家都應該識點填嘅，或者點樣揀㗎啦。好，填完之後咧，嗱咁要當 complete 咗啦，咁完咗啦。咁跟住咧就嚟到 declaration。咁 declaration 咧，好啦，咁下到嚟呢頁啦。caution 點解要 caution 咧？因為咧declaration 咧，我哋其實
我頭先講呢個，你已經填晒你所有嘅資料㗎啦。咁你喺你未做 declaration 嘅情況之下咧，你見前面上高咧全部都有啲 link 嘅。咁你撳翻每一條 link 咧，其實你就可以睇翻你嗰個 session input 咗啲乜嘢㗎啦。咁你睇翻 input 咗啲乜嘢咧？其實咧，你主要就要做翻個 verification，即係話你其實逐條 link check 翻，究竟入嘅資料係咪正確？因為有時可能你數字入錯唔出奇㗎，好容易入錯㗎，或者日期入錯唔出奇㗎，所以你喺呢個到 declaration 之前係要做 verification，即係話你 check 翻晒上高。逐條 link set 翻晒你嘅資料入得啱唔啱，同埋即係建議大家 check 2次，甚至乎3次，我就 check 咗起碼3次㗎啦。咁 check 翻晒資料，咁因為 once 你做咗 declaration 之後咧，你唔可以再改上嗰啲資料㗎啦。咁如果你入錯咧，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好啦，做 declaration 之前一定要check 翻晒上嗰啲資料，得唔得？一定要。呢個緊要，所以如果另外情況就係可能大家都會我填晒資料先，跟住到嗰日先 submit，咁好正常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唔好填 declaration 住，declaration 入邊其實唔係好多嘢填嘅啫。所以咧大家如果係想預先填晒上嗰資料咧，就一路填晒所有都得，填到 declaration 就停低，咁直至到你 check 晒所有上嗰資料咧。同埋你 submit 嗰日，你先好填 declaration，呢個係我自己嘅心得，係啦。OK，咁當你 verify 晒上高嘅資料冇問題啦，check 過3次4次冇問題啦，最好同家人一齊 check，用 second eye 咁去 check，咁 check 咗冇問題之後咧，咁你可以填 declaration 啦。咁當然 declaration 我都係建議你真係 submit 嗰日你先好填啦，因為你填完之後一嚟冇得改，二嚟你填完之後就直接跟住去 payment 㗎啦。當然係啦，記得唔好過早 submit 啊，即係唔可以早過你個early submit day 㗎。OK，好啦，咁如果你 check 晒所有 OK 啦，你亦都係可以 submit 啦。咁你跟住 proceed 個 declaration 咧，第一頁咧就會見到呢個 condition 啦。咁 condition 嘅話咧，佢就會俾一紮情況你，佢就話即係如果你實施嘅話咧，你就會有某啲 right 啦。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就有以下嘅情況就話，你會罰款啦，你唔可以喺度做嘢啦，你唔可以喺度租屋住啦，咁類似啦。咁主要其實大家呢個情況，最緊要就係 tick 翻嘅啫，即係話你 read 咗上高嘅嘢，咁所以你 tick 跟住 continue 啦。咁即係 next step 咧，佢就話而家你要做個 declaration 啦。咁做 declaration 之後咧，佢呢度都會再講，你 after complete your declaration 咧，you will not be able to change the answer or information you provide。咁即係話做 declaration 好清楚講明，做咗 declaration 之後咧，你唔可以再做改動㗎啦啲資料，所以 check 清楚先好做呢個 declaration。咁做完之後咧，你就會做 payment 啦。咁當然視乎你情況啦。payment of IHS 咁，如果我哋BNO Visa 咧，我哋申請 ILR 就唔需要嘅，呢個係唔需要嘅。咁 payment of Visa fee 呢個係我哋需要嘅啦，我哋要俾嘅錢啦。咁 evidence upload 咁呢個 depends 啦，咁多數人都需要嘅，我估計啦，多數人都需要嘅。咁所以我哋做完 declaration 之後咧，就跟住就會做 payment 同埋 evidence upload 噶啦。咁所以最好啲 evidence 都準備好啦，咁可以一次過做啦。好，咁 declaration 之後咧，佢就話即係話你主要佢講緊你入嘅資料係咪啱啦，你肯同埋你係咪要 support 嘅 evidence 啦，即係呢啲即係要你 declare 嘅嘢啦。咁呢個 declare 嘅嘢，你 read 晒呢一紮啦，read 完之後咧，主要就係跟住下邊啦。下邊有4個 option 揀嘅，就揀翻你究竟係邊個情況。咁如果我自己係主申請人啦，同埋我係 over 18歲嘅啦，咁所以咧我係揀第一個嘅，係啦。咁主申請人我諗都係第一個噶啦。咁如果有其他情況，咁下邊嗰啲有機會再講啦。咁我就會揀係第一個啦。
咁梗係第一個咧 continue 啦。咁咧今次就做完 declaration 㗎啦。咁你做完 declaration 之後咧，我未試過撳上嗰啲 link，但係應該嚟講就已經唔俾你改㗎啦。咁你見上高全部都應該係 complete 晒㗎啦。咁跟住下一個 process 咧就應該係 payment 㗎啦，pay and submit payment。咁你而家見到咧嗱呢一個咧已經變咗就 provide evidence 啦，係咪就係evidence upload？咁如果你記得我之前第一個screen 咧，佢係講緊去 Visa Center 嘅，咁嗰個可能係唔啱嗰個舊嘅 wording 啦。咁跟住呢度就講緊 provide document evidence 啦。咁 OK，我哋講翻 payment 先啦。好，咁咧就 submit 係啦。咁跟住然後我哋揀 application payment 啦。咁跟住佢就會俾啲即係 wording 你啦，就話而家我哋去 next step 就 payment 啦。咁 payment 完咧之後咧，你就會provide evidence 啦。咁佢跟住就話 OK，佢就話呢度 withdraw 嘅話就話，如果你未 upload evidence 之前咧，你 withdraw 都可以 refund 翻嘅。咁但係如果你upload 咗 evidence 而 withdraw 咧，你只要 refund 翻 IHS 嗰啲嘅 fee 嘅啫。咁當然呢個唔係重點啦，都唔 expect 但係係做咗樣嘢嘅，就係佢講翻呢個 wording 啦。好啦，咁跟住主要就係揀個 payment 啦。咁咧 standard 就係3226啦，磅啦。咁呢個就係 standard 啦。咁呢個 standard 咧大概咧就係佢呢度就話6個月啦。咁一般情況，我問嗰啲朋友，主要而家都係大概6個禮拜到啦，我估係啦。咁當然係呢一刻嘅情況啦。咁如果你係有啲情況，好似譬如我咁特別情況想快啲攞到嘅，咁就揀個 priority 啦，咁即係快證啦。快證咧就加多500磅，咁就係3726啦。咁我就揀咗快證嘅。咁然後你 make sure 你揀啱你嗰個 option 啦，然後就撳 continue 啦，跟住就俾錢㗎啦。好，咁佢個 payment 呢度咧 summary 佢都會再 confirm 一次，究竟你係揀咗邊個啦？你係3226啦，定係3726？咁你自己睇翻你個情況啦。呢個銀碼啦，咁呢個會出現你個名嘅，咁你就睇翻係咪你個名啦。咁然後 total 就係呢個價錢啦。如果係嘅話咧，你就撳呢個掣去，咁佢就會map 去 WorldPay，然後就你入翻信用卡資料啦，或者係debit 卡資料，然後去做 approve payment 啦。好，咁payment 呢度可以講多少少嘅，就係因為而家呢張新 form 咧，佢係唔 accept AE 嘅，咁呢個肯定 confirm 係唔 accept AE 嘅，咁你可以用 Visa 啦、Master 啦，或者 debit 卡啦，但係唔 accept AE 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如果 for credit card 咧，大家 make sure 嗰個 credit 係夠呢個呢個額啦，咁你先可以碌到嘅。因為咧講多少少英國嘅 credit card 其實 limit 你一申請係好細嘅，可能係2000至到2500到啦。咁所以咧你要留意下你個額夠唔夠啦。同埋咧係 UK 嘅 Visa 咧唔似香港咁嘅，譬如話你如果有2000蚊嘅額，你入多2000落去，咁你咪可以碌4000蚊嘅數咯。咁但係 UK 嘅信用卡係冇呢樣嘢嘅，你係有二千磅嘅額咧，你就只可以碌2000磅嘅銀碼，你係唔可以碌多過嘅，可能多少少得嘅，但係唔可以碌多過。你亦都唔可以話我預先入錢落去令到個額增加嘅，係唔可以嘅。咁一個情況就係你打去 credit card 公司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個即係個 limit 去增加個 limit，又或者你用 debit card，咁你入翻足夠嘅錢，用 debit card 就一定冇問題㗎啦。咁呢度係題外話啦，個 payment 嗰個資料。好，當然如果你做完個 payment 之後咧，佢就會 confirm 你個 payment 啦，同埋跟住會 confirm 話你個 application submit 咗，佢有2個 message 俾你嘅。咁之後出咗之後咧，你再撳 confirm 翻嗰2樣嘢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個 application payment complete 啦。咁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個
下一步驟咧就係你可以即刻 upload 嘅 evidence 㗎啦。咁雖然佢個 upload evidence 佢話好似係唔知話10月1號前叫你 upload，即係有幾個月叫你 upload 嘅可以。咁當然你會即刻 upload 㗎啦，如果你準備好晒啲嘢，咁然後你即刻可以撳落去啦。咁我當然我嘅情況就係俾完 payment，其實我就即刻 upload 㗎啦。咁如果你 upload evidence 咧，就會嚟呢個畫面啦。佢話 next step 就係呢個啦。嗱，佢就會講咗啦，你幾耐之前一定要 upload 你 evidence。但當然你準備好晒就會即刻 upload。咁你都想盡快批核㗎嘛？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盡快 upload 你 evidence。好啦，咁 upload evidence 咧，咁佢就話咗咧，主要嘅 format 咧就係 PDF 啦、JPEG 啦同埋 PNG 嘅。咁而個 size 唔可以過10 MB 啦，個 file size。咁仲有佢就即係建議大家個 file name 咧就用翻啲simple 但係有啲meaningful 嘅嘢啦，譬如話呢個 bank statement 就用翻 bank statement 啦，就唔好話scan one scan two 嗰啲咁啦，咁即係自己都容易搞錯啊，咁用翻啲 meaningful 嘅名啦。OK，咁如果confirm 咗之後咧就會睇到呢樣嘢啦，就會 show your evidence。咁呢一個咧就我諗係 depends on 你嗰個情況嘅。咁如果我情況咧，我係用大學認證嘅，所以咧我就需要 upload 呢3樣嘢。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用 B1，又或者你係喺英國讀書嘅，中學嗰時你有GCSE 嘅qualification，咁可能嗰時咧嗰情況咧你就會 upload 其他嘅嘢。咁呢個係 depends on 你係嘅情況係 upload 嘅。咁我情況我用大學認證啦，咁所以咧我就會 upload 呢3樣嘢。咁第一樣嘢就係academic verification 啦，即係話頭先用 ACTS 去認證你間學校係合乎 UK 嘅大學標準啦。咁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 degree certificate 或者係 official 嘅 transcript。咁呢個當然係要 match 翻你用邊個 degree 嚟認證，你就用翻嗰張 cert 或者嗰張 transcript 啦。咁如果我嘅情況咧，其實我就 upload 晒兩樣嘅個 degree 加埋個 transcript。咁我就將佢夾埋落一個 PDF 度，咁就 upload 一個 file。甚至乎你 upload 兩個 file 都得嘅，因為佢都可以俾你 upload 兩個 file 嘅。咁depends 啦，或者你 upload 其中一個都得嘅，佢用 all 嘅。但我就保險啲，我 upload 晒兩個。咁第三個就話你個認證係認你嗰個 English language proficiency 啦，即係話佢認你嗰個大學個認證係乜嘢英文嘅 level 啦，例如 B1、B2、C1，咁佢會寫明嘅。咁係 upload 嗰一張啦，咁所以其實你做完認證之後，你會有兩張嘅認證啦。OK，咁然後你撳翻 upload 啦，咁佢就會俾你揀個 file 噶啦。咁你逐個揀啦，揀完之後咧，嗱每一個都 upload 翻個 file 啦。咁 upload 咗之後咧，你再 continue 咧，佢就會 show 翻你究竟係咪 upload，show 翻你 upload 嗰個 file 嘅名噶啦。咁例如個 academic 嗰個認證啦，咁我咧就係用翻佢本身佢俾嗰張 e-cert 個名，再加埋 academic，咁呢個就係用翻呢個做 file name 啦。咁而degree certificate and or transcript letter 咧，其實因為我夾埋咗 upload，所以我就用degree 同埋 transcript 做名啦，跟住係 PDF 嚟嘅，咁我用翻個 meaningful 嘅名啦。咁第三個就係話English language proficiency 啦，咁呢個咧我就都係用翻嗰張e-cert 個名，跟住然後後邊寫翻係 B2 啦，咁所以咁就好清楚就係 academic 同 academic，咁English language 就有個 level B2 啦，咁跟住然後 certificate 做乜 certificate 個名啦，咁就好清楚啦。好啦，咁然後咧呢度就係頭先嗰個下面嚟啦，佢就話你上高嗰度 confirm 啊嘛，confirm 嘅話咧你就 confirm and upload，咁佢就會 upload 咗呢幾個 file。當你 upload 咗呢幾個 file 之後咧，好啦，咁佢就會出呢個畫面，就話你 evidence uploaded 啦。咁佢就話俾你聽，佢就會 review 你嘅 application 同埋個 support evidence 啦。咁如果佢需要多啲嘅 evidence 咧，佢會再通知你。所以你 upload 完，你要 check 翻，即係經常 check 翻個 email，究竟有冇 update，有冇需要乜嘢新嘅嘢。
咁咯。好，跟住下一個咧，好啦，跟住當你 back 翻 to 你個 application 度咧，你就會出現呢個畫面啦。呢個畫面唔同咗噶啦，就係話首先你個 application status submit 啦，咁你就邊日 submit，咁佢就會出翻你個 submit day 啦。咁如果你同evidence 都 submit 咗嘅話，佢就 evidence submit 喺另一個 day 啦。咁就如果你同一日就會出現同一個 day 啦，但係如果唔同日子嘅，咁佢就當然有兩個日子。咁即係你要 confirm 你 application submit 咗，同埋個 evidence submit 咗。咁然後咁你基本上就做晒啲嘢㗎。咁你都可以喺啲撳翻 view application 入去，咁咧你就會睇翻你之前申請咗嘅嘢㗎啦。咁你睇翻啦，全部應該嚟講咧，你全部 item 都係 complete 㗎啦。嗱，complete，跟住application payment complete，evidence upload complete。咁你 check 晒所有嘢咧，話咧，好啦，咁就恭喜你啦。你應該嚟講咧就已經 submit 咗同個 application form 啦，同埋個 evidence 啦。咁咧你呢個情況做咩咧？就去等個回收啦。咁當然等個回收嘅情況嘅期間咧，經常 check 翻你嘅 email 啦，因為你要睇翻究竟真係有冇嘢你要再provide more evidence 俾佢啦，又或者可能佢會 send 個 mail 俾你，就話你已經申請成功啦。好，咁我嘅情況咧，嗱呢個咧就係我申請成功嘅 email 啦。咁咧佢 email 入邊咧，佢會有你個名啦，會有你申請嗰個 application number 啦，即係頭先你一開始申請時有個啦，嗰16個位啦。咁然後個 wording 就會咁寫嘅，Your application for settlement also loan in ILR 啦，跟住 has been successful。咁即係話咧，你個申請成功咗啦。咁如果你再想保險啲咧，你可以再 log in 翻你嗰個 immigration status 度，咁你就會發現你個 immigration status 咧就變成 settle，同埋話幾時開始係 valid 㗎啦。咁當然係佢通知你嗰日 valid 啦，應該就係咁嘅。係啦，咁你就完成晒你嘅 application 啦，同埋你成功申請咗㗎啦。咁好啦，咁你就完成晒所有程序啦。咁我咁今日分享個就係咁多啦。咁當然我仲要需要填我都填咗我太太啦，喺個 dependent 啦，同埋我兩個小朋友嘅。咁嗰啲其實佢入嘅程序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諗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喺另一個視頻度再分享啦，好嘛？咁我諗今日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就 share 俾啲朋友啊，或者 subscribe 啦。咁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多謝晒。